哋練習咗好耐㗎啦，你見到有幾多嘅上機。咁啊，首先咧代表多倫多啦，歡迎阿 Jam 啦。咁我知道咧，你今次嚟多倫多咧係好短時間，咁但係咧都嚟咗幾日，你覺得多倫多係點樣㗎咧？覺得係一個好靚嘅地方，然後冇我想象中咁凍咯。係，其實今日好凍喎，你覺唔覺得凍啊？我今朝去咗大瀑布嗰度，哇！犀利，凍到飛，但係好靚，因為我見到彩虹。哇！咁你有冇影相留念係嘛？有，將會擺上你嘅 blog 嗰度。係，將會咁做。係啦，咁俾人知道阿 Jam 咧今次嚟咗同我哋開咗一個嘅迷你嘅演唱會啦，琴晚反應好好，咁你又有啲咩感覺啊？其實覺得好開心嘅，因為我冇諗過可以喺香港以外嘅地方開到一個屬於自己嘅，雖然係好迷你嘅一個音樂會，咁但係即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已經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一個進步嚟嘅。咁我希望第時當我再攞到更多經驗嘅時候，可以再翻嚟多倫多度再開一個大型少少嘅演唱會。但係呢樣嘢就應該希望大家到時要多多支持先至可以實行到咯。好，支唔支持阿 Jam 啊？支持！多謝。咁啊，希望阿 Jam 咧應承咗我哋，就話只要大家支持佢啦，2010年咧又會翻嚟㗎啦。咁啊，所有嘅朋友咧都會好支持阿 Jam 嘅。冇錯啦，係啦，阿 Jam 我知你好中意睇電視劇㗎，睇完《宮心計》未咧？睇完啦，香港已經播晒啦。係啦，咁睇完嘅時候，其實想問下你嗱，電影你拍過啦，《愛出貓》啦，係咪？係。歌你又唱過啦，電視劇有冇興趣拍下咧？其實興趣就當然有啦，但唔知有冇呢個機會大家想睇到阿 Jam 拍劇啊？哇！我驚佢哋指住電視笑，拍笑片。其實你可唔可以講？我知你有時候啲即係記者都講話好中意楊怡喺《宮心計》。其實如果俾你有得揀嘅話，拍劇就你想同邊個合作咧？其實我覺得同邊個合作都係一個好好嘅攞經驗嘅地方，因為我自己從來冇試過拍電視劇，所以我覺得當我有機會去拍電視劇嘅時候，一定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嘅。咁但係因為我睇點解我咁中意楊怡咧？因為佢喺嗰個戲入邊嗰個特色係好出嘅，真係真係奸到好緊要，所以好中意佢。中意驚奸人。係啦，中意奸人係中意有特色嘅人。有特色嘅人。演技好特別啦，今次佢做得。嗱，有一位嘅歌迷，首先咧就要我哋幫佢問嘅。佢就話2010年阿 Jam 你會唔會出專輯啊？咁樣。2010年當然會啦，咁今次都會好似上年咁樣去到 LA 嗰邊錄音嘅。OK。仲會比上年耐啲，因為上年其實去咗2個禮拜，今年應該即係其實知道嘅效果好好嘅時候，今年係 plan 咗去1個月嘅。plan 咗1個月去做呢樣嘢。係啊。哇！咁到時唔好食咁多咯喎，唔係翻嚟又要我會留意下。咁啊，其實咧都知道阿 Jam 去 LA 啦，做個音樂係好犀利。話個秘密俾你聽，連阿 Jam 都唔知。咁我哋喺 Richmond Hill Centre 啦，其實好多工作人員咧，有啲咩好嘅音樂佢哋未聽過，佢都聽到阿 Jam 嘅歌，佢就話：哇，好好，啲歌都 mixing 好犀利。跟住我哋同佢講話，原來喺 LA 錄嘅，佢話唔怪得啦，好犀利，全部都係外籍人士嚟嘅。咁佢哋除咗讚阿 Jam 出嚟，都讚下你嘅唱片公司 Hummingbird 啦，特登投資個帶啦，去到製作一啲咁好嘅音樂㗎。咁啊呢個時候咧，除咗我哋問之外，好多傳媒喺度。咁不如睇下有冇傳媒有發問啦嚇。有傳媒想問問題。好，呢度。阿 Jam 你明年會唔會拍電影啊？繼續。明年啊，我暫時都未收到消息，即係如果有機會，其實係睇下個劇本同埋，即係有2樣嘢係最主要考慮嘅，就係個劇本同埋嗰個時間咯。因為我自己最想都係 focus 多啲喺我嘅音樂上面，咁所以喺唔影響音樂嘅情況下咧，如果有機會，仍然係會希望拍電影嘅。係。有冇下一位嘅傳媒？即係我想問下你啦，即係譬如你話你下年想去1個月想去錄音啦，做好多，咁會唔會另外都想讀啲 course 進修下學樂器啊之類嘅嘢？其實可能未必係去 formal school 嗰度進修，但係我自己就買咗個吉他翻屋企嘅，咁就依家自學緊吉他，係上 YouTube 嗰度 click 人哋嗰啲，即係網上面啲免費資源喺度學緊㗎啦，已經係。下一位有冇下一位傳媒朋友？仲有冇其他傳媒朋友要問問題？嗱，如果冇嘅話咧，其實咧大家都等咗好耐
㗎啦，係啦，係啊，你有冇男朋友㗎？呢樣嘢咧，我唔知第時會唔會，我覺得我第時一定會有嘅，但係暫時就冇。OK。有冇擇偶條件啊？多倫多好多男士嘅喎。係啦，幾米高大威猛。睇邊個啱啊？太高大唔得啊！太高大睇我唔到啊！靚仔啊！靚仔，我覺得靚仔係要嚟睇嘅啫。做男朋友男朋友最緊要嘅都係對我好。對你好。係啊。有冇朋友？有冇朋友需要問問題？我問呢個係啊，已經快啲接咗第二個問題啦。問多你一條問題啦。我見到你有少少尷尬嘅。其實都唔係真尷尬嘅，我可以答咩得㗎？我公司係容許嘅。你18歲開咗第一次演唱會啦，你諗住幾多歲喺紅館開演唱會咧？其實我覺得喺邊度開演唱會都冇所謂嘅，因為即係每一次有呢啲表演嘅機會都係一個自己會覺得好享受嘅一個機會，因為可以企喺個台度有一班觀眾去聽我唱歌，其實已經好開心，所以人會特登去諗喺邊啲地點咯。咁但係我會希望2010年如果有機會，無論喺咩地方都希望可以再開多一個演唱會。係。好啦，咁啊，阿張話佢未有男朋友，但係唔緊要啦，有咁多 fans 喺度。但係呢個時候咧，我哋做啲男朋友會做嘅嘢，就係我哋有個靚女咧，會送扎花上嚟俾阿張嘅。係啦。點解咧？因為咧，我收到啲傳媒朋友都想同佢獨立影張相嘅，即係我同我哥兒好阻住大家，我知道嚇。咁麻煩阿張企一企喺嗰邊，俾啲傳媒影一影相。咁我哋企打邊先啊嚇。大家小心安全嚇，企得上張凳嘅朋友要小心嚇。Thank you。多謝。阿 Jen 唔好意思，呢邊又有朋友話你可唔可以企近少少呢一邊嘅？係可以嘅，個人好平均嘅。好啦，影夠啦嗬，要簽名㗎啦，係咁啊，麻煩阿姐咧可以慢慢喺後邊就咗先。由於我個人太瘦嘅關係啊，可以。絕對係過到見到嚇。唔係啊，呢個唯一有機會話我瘦嘅，平時肥到黐線。好瘦啊今次。好啦，大家咧，好啦，我哋而家開始簽名，VIP 嘅朋友。